呢部咧係有部舊嘅遊戲機啦，我細嗰時玩嘅，咁啊抄翻出嚟，咁個情況就咁樣啦，就係一部好舊嘅。我記得係嗰時細個玩咧，就係玩好似類似僵屍十字架啲咁樣，呢度你都見到嗰個遊戲個畫面係咁樣嘅。咁啊，部機係咁樣，咁佢就可以用我記得係可以嗰陣細個用乾電池嘅，咁而家就冇嗰個乾電池啊，可能即係遲啲買翻4粒，應該4粒乾電池咧，咁去玩到。咁啊，佢呢度有個乾電池個位啦。跟住佢呢度咧，仲有個插個火牛嘅，但係呢個好似另外買嘅，要買火牛咁，我都唔知而家喺邊度揾到呢個火牛啊！真係6W嘅火牛，6W 嘅火牛，6W嘅火牛真係唔知點樣啦。跟住呢個係電池，咁係啦。電池就喺度，應該係咩 size 我都唔知，我要上網查下係咩 size 嘅電池，4粒咁樣。呢個就係見到嗰個插個火牛嗰個位啦。我睇下遲啲叫做係咪揾到架電池再嗰時開嚟玩下咁樣。